跟住放。個老人家。你埋嚟啦。係啊。呢個三新啦。喂，可能部同你。係啊，叫你啊，你聽唔到我聽唔到啊！我買飛啊，同佢購票啊。你借啊，佢揾頭冇先夠型啊嘛，俾大啲啦。點會遮到咁大個有。我俾你。攞翻張大。葉選平寫嘅呢句嘢係。政協副主席喎，唔係，已經係一棍都拗殘㗎啦，因為廣東咁樣講，翻上北京。佢有拗殘咗未啊？嗰時因為廣東省去話晒事啊嘛，係啊。個個俾面葉冠英啊嘛，因為唔想俾你坐大啊嘛。講到最緊要